皇上仲未到嘅。相公，你咁急叫我哋嚟做咩啊？今日我喺街俾人恰，諗住陣間見完皇上同你兩個出去覆桌。邊個咁大膽恰你啊？恰得到我，梗有翻咁上下厲害啦！佢拳頭大過沙煲，雙眼有若銅鈴，條脷牛脷咁長，高我成2個頭。喂，靚仔盲住！啊，個樣就同佢差唔多，你兩個行埋啲睇清楚。乜越睇越似樣，直情餅印一樣添咧！乜我條脷有牛脷咁長咩？咦呀，真係你個乸型，夠膽踩入嚟我地頭，喐你兩個頂住先，我去斑馬。叩見皇上。皇上，平身。喂，卿家，咩事啊？皇上，大黑帽嗰條乸型擅闖禁宮，仲企圖將貴妃沖涼。我想話阻止都仲俾佢毆打，真有係咧。韋大人身受何職啊？426啊，唔係吳多國大學士兼鹿鼎公。呢位老細有咩指教？你睇清楚我係邊個？你話佢就係嗰個乸型嘅同黨？啊，喂，卿家，你唔可以亂講嘢。呢位係平西王吳三桂嘅大公子吳英雄，今次入宮係同朕商議國家大事。小王爺真係氣宇軒昂，實在聞名不如見面。呢位龍兄係小王旗下第一猛將，係我帶佢入宮嘅。猛將兄，猛將兄氣宇軒昂，實在聞名不如見面。頭先你話我乜嘢話？我話閣下武藝高強，我對你嘅欽佩有如滔滔江水連綿不絕。小寶，你無謂多講，傳令設宴。